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咧，我哋整鍋貼。咁整鍋貼咧，我通常會用紹菜啦，同埋豬肉。跟住就會自己搓嗰個皮。咁一陣間我就會教大家點樣搓個皮，同埋點樣整個餡料啦。整鍋貼其實唔係咁難嘅啫。咁由做餡料同埋搓皮，直至到可以上台食，大概2個鐘啦。不過值得嘅。咁而家首先咧，我哋就要整個鍋貼皮，咁就用中筋麵粉啦。咁呢個係1杯嘅滾水啦，2杯嘅凍水。咁首先我哋就要將1杯嘅滾水加咗落去先，然之後就加呢2杯嘅凍水。咁而家我哋首先咧就加1杯嘅滾水落去先啦，開機。咁跟住加完1杯滾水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加埋呢啲凍水落去啦，慢慢加落去。因為呢，如果你加得快得滯，如果啲水多，就可能會太濕。因為有陣時呢，每一個牌子嘅粉呢係會唔同嘅，咁佢個吸水呢亦都唔同嘅。咁你慢慢加。好啦，咁而家咧用機攪咗佢差唔多3分鐘到啦，咁唔黐手，咁就 OK 噶啦。但係如果你用手搓咧，我諗大概5至10分鐘啦。總之就攪到佢唔黐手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將佢擺埋一邊，大概15分鐘到，咁我哋就可以包我哋啲鍋貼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將佢搓到圓圓地啦，就擺落去個盒度，然之後咧就揾保鮮紙包住佢，咁擺埋一邊，大概15分鐘，咁就可以用噶啦。首先我哋而家咧就整鍋貼入邊嗰個餡料先啦，咁就有紹菜啦，就將佢切絲，咁你切咧就盡量就切幼啲，咁到時候咧你食嗰陣時咧就會個口感會好味啲咯。OK， 咁而家你切晒絲之後啦，咁你就落大概2茶匙嘅鹽落去，等佢大概20分鐘，等嗰啲水出晒嚟，揸乾佢之後就可以用噶啦。好啦，而家啲菜咧就落咗鹽，等佢出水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可以處理啲肉啦。OK， 咁而家咧我就預備啲醃料放入啲豬肉度，咁就有薑蓉啦。咁我就用呢一個嚟刨，如果冇嘅話咧，你就可以用呢一啲都可以嘅。咁又有啲葱粒啦，葱粒大概就係呢度咁多份量啦，隨你中意咯。因為有啲人中意食多啲，有啲人唔中意，咁就隨你嘅啫。OK， 好啦，咁而家咧就到餡料啦。咁就有免治豬肉啦，大概500個 gram。咁而家我哋就會落啲醃料落去。咁醃料方面咧就有薑蓉啦，咁大約2湯匙啦，我哋擺落去啦。生抽，咁又係2湯匙啦，大約。咁麻油，咁又視乎個人喜好啦。咁我就中意多啲嘅，咁我就落1湯匙落去 ，OK。跟住咧就胡椒粉少少，咁呢度就大約2湯匙嘅水 ，OK， 咁我哋就將佢揸勻去。你落晒啲調味料之後呢，咁就攪到佢呢差唔多有少少膠狀，全部啲豬肉黐埋晒一齊啦，咁就差唔多噶啦。咁而家呢攪到咁上下啦，有膠狀啦，咁我哋呢就擺入雪櫃大概10分鐘先。然之後就攞翻出嚟用一陣間。OK， 咁而家大概20分鐘啦。咁
啲菜咧就啲水都出咗嚟啦，咁我哋可以咧就揸走啲水去，咁一陣間擺埋落啲豬肉度 ，OK？ 咁啊揸走佢，咁擺喺度，咁就得㗎。咁啊，盡量揸到佢啲水分全部冇晒為止，大概就好似而家咁樣咯。咁而家啲紹菜就揸乾水啦，咁我哋就加埋啲豬肉落去，加埋啲葱粒，將佢全部攪勻晒佢。好啦，而家大概15分鐘之後啦，咁呢嚿嘢就差唔多啦，咁我哋就攞出嚟啦，撒啲粉喺台面，攞嚿粉出嚟，擺喺台面，撒啲粉啦，咁啊將佢分開，cut開3份。我呢啲放埋一邊先啦。咁而家就將呢條就將佢咁樣碌到圓形，一條碌到佢變圓形，一條腸咁樣啦。OK， 咁啊加啲粉啦，一濕你就要加啲粉 ，OK。好啦，加啲粉。OK， 咁而家你就碌到佢變圓形啦。咁我哋就開始 cut 佢啦。咁你 cut 大概係1寸到1嚿啦，咁樣。咁你每一次 cut 咧，你就要轉一轉去。咁我而家1寸到啦，我 cut。咁跟住你就要咁樣轉一轉去。咁我哋又再 cut， 又轉翻過嚟，跟住又轉去，然之後又轉翻過嚟，轉上去。轉翻過嚟，轉上去，轉翻過嚟。好啦，咁而家你 cut 晒啦，咁就撒啲粉喺每一粒都要有啦，最好就係撒啲粉喺每一粒，唔好黐手。OK， 將每一粒黐晒粉之後，整完佢，咁樣整完佢。OK， 咁而家全部撳扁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開始碌完去噶咯喎。咁我哋就攞一個出嚟啦。咁一支呢啲棍啦。咁首先呢，就加啲粉喺台面啦。咁我哋碌呢，就係咁樣啦。OK， 咁而家開始隻手揸住，碌到去一半。翻返轉頭，繼續碌，翻返轉頭。咁點解我要碌到去一半呢？就係因為呢，我要中間要厚啲。咁當你煎嗰陣時候呢，佢就唔會咁容易穿窿啦個底部，因為中間係會到時候就係個鍋貼嘅底嗰度嚟嘅。咁樣全部碌晒中間。OK 嗱 ，OK。咁而家呢，我就教大家點樣包鍋貼啦。咁而家我就教大家點樣包啦。咁你首先呢，就係摺幾個摺啦。咁通常我會摺3或者4個啦。咁我而家摺4個 ，OK。咁樣容易啲咯，因為你可以有個位，即係有個粒位。然之後呢，我就加啲肉落去啦，加啲肉落去啦。跟住呢，就將中間摺埋去啦，側邊摺埋去啦，慢慢咁揾你隻手，呢兩隻手指，輕輕咁樣將佢夾埋去啦。嗱，咁咪一個好靚嘅鍋貼形咯。咁而家我哋就開始煎個鍋貼啦。咁首先就開火啦。加少少油，
然之後咧就擺啲鍋貼落去。咁咧就煎到佢咧個底有少少金黃色。OK， 咁而家咧我哋煎到佢大概金黃色啦，煎到佢大概咁樣金黃色。咁我哋咧就要加大概大半杯嘅水，凍水加落去，冚蓋，煮佢大概5至8分鐘到啦。咁好啦，而家大概煎咗5至7分鐘啦，咁啲水都乾咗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加呢啲芡粉水落去，整到佢塊皮會脆啲啦。咁我哋倒落去啦。OK 嗱，咁而家大概煎咗3分鐘到啦。咁你有塊脆皮喺底，見唔見到？大家差唔多得㗎啦。咁你哋想脆啲嘅咪煎耐啲咯。咁如果唔想話太燶嘅，咁就差唔多得㗎啦。OK 嗱，咁就煎鍋貼完成啦。今日脆波波嘅煎鍋貼完成啦。